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依家嚟到呢個大平台，見到我哋呢一個平台呢，2000蚊呢，你就可以擁有自別墅嘅一個感覺。嗱，呢一個大花園呢，大概有2000尺左右。咁點解我會揾呢一種樓嚟拍呢？係因為近排好多朋友話問東仔有冇嗰啲2樓或者頂樓嗰啲有大平台㗎，啱好東仔手上就係呢一套，就係呢個大平台嘅。咁佢同我話，平時咧佢翻嚟咧會有比較多啲朋友，譬如踩單車啊啲車友同埋朋友多啊，中意燒烤啊之類嘅，希望有個夠大嘅一個活動空間。嗱，呢套應該係滿足你嘅要求。佢唔單單話係呢一個平台夠大，而且仲係全新未置過嘅，包埋我哋啲空調過嚟睇下。空調都係全新啱啱裝好嘅，2000蚊你就可以擁有一個2000尺嘅一個大平台，活動空間足夠。嗱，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度。咁呢個花園咧就係你呢個獨門獨戶嘅，就係你呢一家用嘅啦。全部都係配埋啲新嘅洗衣機，呢個係可以嘅品牌。大家都知道大陸咧可以嘅品牌，類似於就係格力呢種品質噶啦。嗱，入嚟到咧呢個沙發，哇！唔單平台夠大，個風咧都夠涼爽。呢個沙發正顯奢華啊！享受人生從呢度開始。我同大家試試呢個。沙發真係好舒服嘅感覺，真係哇！呢度嘅風吹過嚟，我哋喺度飲杯咖啡或者飲杯可樂，你都會感覺到係完全嘅一個好放鬆嘅一種享受嘅生活。呢張台呢，就係啱啱問到嘅，就工人就未過嚟擺正裝好嘅。嗱，呢啲凳過嚟睇下，攝影師俾大家睇下呢啲凳嘅質量啊！全部都係皮革嘅。呢度呢，仲有一個應該係大家都好中意嘅一個大空間啊！呢個空間你哋中唔中意啊？仲有啲，因為呢套係全新入家私家電之類嘅嘢，但係呢啲皮箱呢，仲有衞生係未搞嘅。呢啲呢度仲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活動空間，你作為個茶室音樂廳會其實都可以嘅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。你所見嘅每一次呢，都係新嘅配嘅嗱，包括呢個熱水器係用天然氣嘅，都係新嘅。包埋呢個冰箱嗱，全新呢啲嘢都未試嘅。所以話呢一套呢，雖然佢係2樓，但係呢，佢嘅價錢對應佢嘅一個獨門獨戶嘅一個大平台，你話租唔租得過？其實呢啲呢，唔係話所有人都可以接受嘅，但係有啲人佢願意追求呢一種呢，就適合佢。呢個呢，就係2個房間嘅嗱，包埋呢啲床同埋衣櫃，全新㗎。就係呢啲房呢，近排呢，就真係好難得，亦都係好少嘅。就實話咁講。就我前段時間拍嘅嗰套拍案嗰套呢，今日已經租咗啊！琴日係已經搞好咗個家私家電衞生搞完，今日就已經租咗啦。你諗下呢啲速度係咪好快啊？所以話呢啲，如果你係中意呢種類型嘅，就盡快咯，好嘛？呢個就係洗手間，佢做咗個乾濕分離嘅，都係睇下，喂，活動空間舒服啊！係嘛？其實雖然話佢係2房，但係佢嘅空間真係啲都唔差嘅。包埋呢啲床空調全部都係用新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雅居樂嘅國賓道。以前呢都係定位於一個屬於咁講嘅，住得國賓道都係有少少錢嘅人。但係呢個呢，就係世光創建造嘅、打造嘅，所以話
佢嘅設計各方面咧係比較有獨有性嘅呢個大平台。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啲空調，大空調兩台新立立㗎，琴日先裝好嘅。嗱，呢啲裝修嘅一個風格就唔會類似柏岸玉龍山嗰啲咁單調，佢呢啲係做咗個分層嘅，嗰啲色彩比較有層次感，包埋呢啲軟裝都係有少少輕奢風嘅，窗簾全部都係新嘅，租金2200蚊，難得一套，錯過就冇㗎啦，實話咁講，好嘛？咁呢期我哋就講到呢度，下期有新有靚嘅東仔再同大家分享，好嘛？拜拜。